今集要介紹一個概念叫做 incomplete plosive。咁之前都介紹過啦 plosive 嘅 consonant 咧係有兩個步驟，即係一個完整嘅 plosive，一個 complete 嘅 plosive係有兩個步驟嘅。第一個叫 closing 或者叫 stop， 第二個步驟係 release， 即係先有一啖氣喺個口腔入邊儲住先，跟住就 release 呢啖氣出嚟。咁有另一種 plosive 咧係 incomplete plosive， 就係淨係得 closing 或者 stop 呢一個步驟嘅啫，佢唔會噴氣嘅。咁咩情況之下要用 incomplete plosive 咧？就係當一個 plosive， 例如好似呢個例子，有個呢個係 plosive 嚟嘅。當一個 plosive 後邊有一個 consonant 緊貼住佢嘅咧，咁呢個 plosive 呢個音咧，我哋淨係 stop 一下。就唔使噴氣噶啦。如果我哋將呢度全部嘅 IPA 都讀晒出嚟咧，咁就會變成 doctor， 呢個音有個 release 出嚟，咁就好唔流暢噶啦。咁如果想讀得流暢啲嘅話，通常日常嘅英語都係好流暢咁樣讀噶嘛，我哋就會將呢個音咧淨係停一停，咁就唔噴氣噶啦。咁就會變成 doctor， 停一停，唔好噴氣。另一個例子，呢個字 football， 你哋咧係唔會聽到外國人咧叫做 football 咁樣嘅，佢呢個音咧係 incomplete plosive， 因為後邊跟住咧係有一個 consonant， 所以要流暢咁樣講英文咧，呢個字唔係 sorry 係呢個音。停一停咁就算嘅啦，唔噴氣嘅就會讀成 football。